係我哋幾點開始走？啱啱8點。嗨，早晨，而家係香港時間9點，啱啱到咗杜拜。哇！今日停咗雪，係好靚嘅。佢哋要買啲嘢飲，買啲水先。嗰啲聖誕樹。而家我哋幾多米啊？1147米，上面有一個吸煙房。敷個 mask 先。相機咯，正嗰種柴火。我諗我要瞓多一陣先。拜拜。好靚咯，粵口湯澤。到咗酒店啦，好靚啊呢度。而家係 Stockholm 嘅5點，啱啱就已經喺酒店化翻個妝之後，就而家要去做嘢啦。我已經擺啲嘢翻酒店，而家就即刻出去食嘢，開心啲啊唔該。而家係涉谷度揾地方攞位先，跟住再行下，等埋啲朋友先一齊食飯。酒店真係冬天就好似聖誕節咯。歪咗好啲咯。差唔多要完結咯，今日。好攰，但係都要買定聽日嘅嘢，可能就買定一個嘢飲，係呢個。